哦，飞向那远方，想看看城市的灯火和蓝色的海洋。到了梦想成真，走进宽敞的机舱，俯瞰天外世界，止不住人类眼眶。父辈们超生的脚步还在回响，心儿伴随着声音，哦，飞向那远方，想看看城市的灯火和蓝色的海洋。到了梦想成真，走进宽敞的机舱，俯瞰天外世界，止不住人類眼眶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東仔啊。咁近排咧拍視頻咧都受到好多觀眾嘅歡迎，咁以及咧好多海外華僑啲朋友咧都有諮詢東仔話。東仔拍啲樓盤分享得都係好唔錯喎，都好新淨，而且咧佢話呢個環境咧亦都係感覺到俾人感覺到比較好喎，所以話受到好多香港華僑同埋海外華僑咧一個好大嘅一個歡迎。咁亦都有好多朋友咧話有冇啲別墅咧？哇！今日咧就東仔就揾到一套比較好嘅別墅啊，因為價錢咧唔貴，咁嘅業主咧佢係俾到4200蚊一個月，咁如果係半年俾一次租金嘅話，就大概就22000，折落嚟咧就係3600蚊一個月，咁3600蚊咧就可以住呢個半山別墅啊。咁今日咧我嚟到嘅呢個就係華發觀山水嘅嗰個樓盤啦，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呢個嘅景觀咧採光咧係好唔錯嘅啊！依家係落雨天，你唔會感覺到呢個採光好暗，而且都係好光陽。咁呢個別墅咧就係華發打造嘅一個物業，喺三鄉嚟講話係最大嘅一個樓盤，亦都係賣得最平嘅一個樓盤嘅。咁依家話仲有新樓盤喺度賣緊嘅嗱，我哋呢一個別墅咧就係連排別墅。咁佢一個咩嘅好處咧就係可以揸車落到地庫嘅3600蚊咧，你就可以住一個上下4層，帶埋停車方便嘅一個別墅啦。咁我哋睇到呢一個別墅咧，其實佢嘅裝修係偏向於簡式嘅。嗱，呢啲家私咧都係比較簡單嘅，因為點講咧？呢個業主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北方嘅，咁之前都係買嚟投資嘅，間中就到下價。咁其實呢一套咧就業主都住過，但係時間唔多，就係冬天嘅時候會翻嚟到下價咁。咁呢套別墅咧都放咗好耐，咁近排業主都唔翻嚟啦。咁佢嘅一個配置嘅話，可以見到嘅呢啲配嘅冷氣咧，其實都係比較靚嘅，隔離嘅一啲風管機，包埋我哋天花啲風管機都係做得比較好嘅。嗱，咁我哋呢度咧就係1樓嘅情況。嗱，呢個就係冰箱。首先同大家聲明一下。呢套別墅咧係有住過嘅，但係業主住嘅時間唔長，咁其實保養都好好嘅。咁呢套樓咧係幾時裝修好嘅咧？就係2023年嘅年底裝修好嘅。咁業主前後大概係過嚟度假咗2次左右啦。嗱，呢啲冰箱咧其實嚟講嘅話，一套樓住得多唔多，我哋啲冰箱其實都可以睇出嚟㗎。嗱，冰箱其實都係好新淨嘅。而且嘅話，唔會有多嗰啲異味咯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。呢個廚房就唔算好大，唔算好細，就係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。就感覺到比較闊落咯，就半開放式嘅廚房嗱。我哋煮飯嘅時候咧，可以將呢啲咁樣閂埋佢啊。你就可以喺度煮飯啦，空間各方面啦都係好開揚嘅。嗱，呢個門開嘅方式都係比較特別，而且都比較有儀式感啊。
好，咁我哋大概咧就係呢度一樓嘅情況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嘅一個地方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放鎖匙啊、放鞋櫃之類嘅嘢啦。新立立呢啲家私家電全部都新立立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啊。呢度花園大概咧就有係300尺左右啦。咁呢一個別墅唯一嘅好處係喺邊度咧？佢就係半山上面嘅。咁如果係有啲海外華僑啊，以及香港嘅朋友嘅話，係中意清靜嘅朋友咧，咁呢度咧東仔認為係比較適合嗰啲比較清靜嘅。咁好多人哇，會唔會覺得咁清靜會唔會唔方便啊？其實呢個樓盤都係比較方便嘅，而且有直通巴士返香港同埋港珠澳大橋嘅。咁現狀嘅樓盤咧，依家都有咗美食嘅。飲咖啡啊，同埋食飯啊、私房菜啊、火鍋啊之類嘅嘢，都已經係全部都已經滿足晒喺呢個樓盤嘅啦。嗱，仲有一個就係我哋嘅房間呢度咧，未展示俾大家睇啊。呢個房間咧就可以喺呢度通到呢一個陽台啊。咁嗱，我哋呢度咧係業主做咗一個嗰啲採光棚啊，所以話你就唔會感覺到，哪怕係落雨天咧，你都唔會感覺到係好暗咯。我認為咯，其實呢個裝修風格就偏向於係可能我個人認為就感覺少少咧，有少少偏向日式嘅一個風格。好，一樓咧，我哋大概就展示到係咁樣，咁我哋就上去2樓睇下先。嗱，我哋依家上到嚟2樓。咁好多觀眾咧有要求話，東仔就一都響應大家嘅要求。點解今日會去過嚟拍別墅咧？因為都有好多朋友話想揾別墅，有冇啲新嘅靚嘅別墅啊？東仔都係好落力咁樣去揾嚟滿足大家一個眼熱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嗱，呢個就係偏向日式嘅風格啦。呢度就係偏向日式嘅風格。通常我感覺到咧，呢個咧就唔係用嚟瞓覺嘅地方嘅，可能係因為啲東北人咧係北方嘅，可能注重下啲朋友聚會啊之類嘅嘢，可能會喺度開下家庭會啊之類嘅嘢，可能會。嗱，呢啲衣櫃都好實淨嘅，新唔新咧？咁我哋可以睇到係咪都好企理啊？嗱，包埋呢啲取物嘅拖拉呢啲嘢啊。雖然話佢裝修有2-3年啦，但係住嘅時間真係唔多嘅。包埋啲衣櫃真係好新淨啊！我認為廁所呢度咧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套房嘅嗱，呢啲都係一個坐廁，呢個係用電嘅自動馬桶，包埋呢個都係3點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。咁我哋沖涼咧就關住佢喺度沖涼包埋呢個淋浴啊都有嗱，所以話呢種乾濕分離嘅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因為我哋沖涼過程中咧，感覺到會濕嘅話，就唔會搞到濕立立又要掃地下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洗手盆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另一個房間。咁2樓呢度咧就係有2個房間嘅，2個都係一個套房嘅嗱。我哋就入到嚟呢度咧，呢度仲有個儲物櫃啊，比如我哋有啲手機啊之類嘅嘢唔想放喺床頭嗰邊嘛，就即係可以放呢度啊，包埋啲儲物櫃啊，其實都有嘅，都係足夠嘅。收納呢個房間收納咧，其實都好好。哇！呢個就同嗰個有少少特別之處啦。咁如果有朋友中意泡浴缸嘅，呢個就啱晒啦，真係好啱啊！嗱，佢浴缸咧同埋呢度淋浴室咧，其實都有做嘅呢度就係洗手台，都係依然做咗3點式嘅一個乾濕分離。嗱，呢啲就係我哋嘅一個衣櫃啊、儲物櫃啊啲嘢。咁其他就俾大家展示過啦。咁呢個就唔一一俾大家展示啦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房間。可能如果係有朋友租嘅話，咁如果係唔中意呢種款式嘅家私嘅話，你可以同我哋呢邊可以同業主講。我叫佢撤走呢啲，你哋買啲你哋自己中意嘅啲家私啊。呢個房間就比嗰個房間有一個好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呢度有個細細地嘅陽台，哇！包埋
我哋住喺半山上面，一眼落望去，盡臨呢個美景啊，係咪先？再俾大家展示下呢個景觀啊，俾大家多睇兩眼。因為樓嘅時都睇景觀咧，你話一套又好嘅景觀，價錢又唔貴嘅別墅咧，我認為咧係比較難得嘅，所以話啱收到呢一個房源咧，東仔第一時間就過嚟拍。點解咧？因為依家啲新樓啊租得特別快，所以話我要揸緊時間俾嗰啲觀眾朋友咧要睇一睇，因為你哋都唔一定話咁快翻嚟，但係咧都俾你哋開下眼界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好嘅。哇！好似依家又落咗少少雨喎，咁都唔怕，我就淋雨同大家影呢個視頻，代表東仔對大家嘅一個敬業，好嗎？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風管機同埋嗰個熱水器。呢個空調係開住嘅，冇問題啊！我哋因為入嚟嗰陣時候咧冇通風，我哋進行幫佢開下冷氣。咁其實呢套樓咧，其實空嘅時間會比較長，所以話冇乜人打理，所以話呢啲雜草咧會有少少生長咯。咁如果係有個朋友租咗搞一次衞生，做一次開荒嘅話，就基本上就好新好靚啦。呢度就啱啲朋友想種啲花花草草嘅朋友咧，我覺得呢度係好啱嘅嚇。咁我哋嘅天台大概就展示咁啊，呢度都業主都好貼心，為我哋做咗個陽光棚，比如話曬衫褲之類嘅嘢就落雨都唔會淋親呢個衣服，咁有太陽嘅時候都可以進行一俾衣服烘乾啊！哇！呢度仲有一個人工湖可以睇到喺天台呢度，見到嗎？攝影師俾大家睇下呢個人工湖有冇睇到？我哋呢度就係半山啦，你俾大家睇下。哇！半山係咪非常 beautiful 咧？所以話東仔分享嘅嘢，雖然話一般嚟講，我諗應該唔會太差啩。好，咁我哋樓大概就展示係咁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就落去車庫。哇！3600蚊就可以租個半山別墅。咁大家諗諗，如果喺香港租套半山別墅要幾錢啊？咁琴日咧，東仔同有個客戶咧，佢係買咗錦繡海灣城嗰邊嘅，咁都有了解咗啲情況。哇！佢係喺香港租嘅村屋都要19000蚊。咁呢啲別墅話，我諗如果係放喺香港話，我諗應該都要過2-3萬啩嚇。哦，唔記得啦，我哋係落地下庫啊，唔記得添。講住又忘記咗，唔好意思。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地下庫啊！呢個地下庫咧，依然都做咗有冷氣嘅，冷氣啦，都係風管機，所以話呢套樓咧係全部做晒嘅，就拎包入住啊！呢度都做咗啲儲物櫃啊！呢啲儲物櫃咧，你可以放啲雜物之類嘅嘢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呢個我就唔知佢嘅用途係做咩，應該都係放啲雜物嘅。其實我諗東仔提少少意見咁，其實我覺得呢度咧整個洗手間，其實我覺得係比較啱嘅。呢度咧就係一個洗嘢嘅地方啊！你譬如話有啲寵物嘅嘢可以進行喺呢度洗拋埋呢啲嘢好，咁我哋呢個門口咧，7門嘅話就係我哋嘅地下庫。所以話呢套樓咧嘅方便之處就喺呢度啦。我哋有好多香港朋友咧喺香港係有車嘅，咁依家嘅港車北上咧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嘅。我哋喺香港直頭揸車過嚟咧，就可以停到呢個地下庫，就直接開門上去咁呢個樓盤嘅方便，同埋咧一共咧係有2個返港嘅途徑。一個咧係坐直通巴士，個永東巴士到香港嘅沙田、九龍、觀塘、太子、九龍呢地方都到，但係咧佢嘅班次就會係一日咧係2班嘅，早上同埋下晝。咁如果咧係錯過呢2個嘅巴士咧，其實翻去香港都方便。咁仲有一個係公交站可以直頭坐到港珠澳大橋同埋紅北口岸，咁亦都可以選擇坐滴滴翻去。好，咁呢期咧我就
暫時講到呢度。如果有靚嘅樓呢，下期我哋再分享。多謝各位嘅觀眾支持同埋諮詢，你哋嘅支持係我全鎮最大嘅動力，好嗎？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